咪，係有耳仔玩，係啦，龍蝦俾佢搞個耳仔，係搞耳仔，嗱，咩耳仔好玩啊？嗱你睇，嗱係咪好玩咧？係啦，當老鼠咁玩，係啦，嗱仲有呢隻啊！阿龍蝦而家練緊忍耐力啊！忍耐力係嘛？佢話第日你就佢話太高啦，耷低啲先。耷低啲先。佢話第日你就知咁啊！老虎頭上動土勾痕。勾痕。好舒服。係咪好舒服咧？係啦。好搞嘢嘅真係。做咩你？唔係頭先玩得過癮啲，而家爭啲啊！又咬又整，佢冇反應喎，係咯，訓練啊！好核突啦！好核突啦！影唔影到㗎？咁鬼黑！做咩啊？龍蝦，哇冧到啊！龍蝦個樣。梗係啦，有人同佢勾痕㗎，咪呢隻試入去係啦。呢度。幾搞嘢㗎，佢入嘅玩㗎真係，咁都唔使驚啊！第日係啦，嗱。龍蝦，你個頭要咁樣啊嘛！龍蝦，你擺低個頭先，你呢隻耳仔豎上嚟，佢至拗得舒服㗎嘛，幫你係啦。啱。你拎開條嘢啦！好搞嘢，捉實啦！喂，如果你放佢出嚟咧，佢又反而冇呢個動作嘅喎，隻貓。佢兩個走咗去玩㗎啦，自己走去玩㗎，反而咁樣咧，佢又去搲佢，好搞嘢喎！冧唔冧啊？冧咧！哎呀，好煩啊佢話。媽咪呢有嘢？夠玩啦，已經夠好玩啦佢。嗱佢都好冧啦，而家同佢勾痕啊！算係咁㗎啦，佢肯俾佢玩，一支第二支肯定唔得啊！好似發現啲新嘢咁。啊！呢度會唔會咧？而家黃昏嘅光線唔夠咧？真係舒服啦，好舒服。咦？你真係唔怕佢搲㗎喎？佢成口痕。